到最後啦，挑戰5其實同頭先挑戰4咧差唔多，只不過我哋唱個旋律咧有啲唔同，所以我哋只需要咧針對個旋律練習一下，唱一次咧就可以試下挑戰啦。我哋唱一次旋律，準備1、2、3，咪到咪到 re 到 re mi。當我哋唱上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加埋腳同埋指揮啦。準備啦喎，1、2、3，咪到咪到 re 到 re mi， 就係咁啦。所以咧，大家可能覺得一開始咧會比較困難啲，但係只要我哋慢慢嚟練習嘅話，例如我哋一開始只係練咗某一個部分，跟住我哋就再練另外一個部分，之後咧先至加埋一齊，逐樣逐樣加上去咧，咁就會慢慢就會習慣啦。咁應用喺我哋練習鋼琴嘅時候咧，我哋都係一樣，可以咧分開手彈，分開手練習，慢慢咧另外一隻手，例如左手彈緊伴奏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同時唱個旋律，或者我哋彈緊旋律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唱個低音。咁樣咧，我哋就會學習嘅時候咧，就會更加立體㗎啦，就唔會咧。有時候可能我哋兩隻手一次去彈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可能兩邊咧都係唔夠清晰嘅。但係如果我哋分開練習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咧兩邊咧都更加清晰，加埋一齊彈嘅時候咧，就會效果更加顯著嘅啦。